咁啊，大家一嚟到呢度就會見到呢度啦，係啦，貼咗好多 Telos 嘅 poster 喺度。大家好 ，hello， 大家好。喂，咁嗱，呢度就係我哋Telos 同埋 Lab Cable 個展房啦。咁好啦，咁我哋其實今次咧，咁我哋係會展示啦，咁啊幾套咧Telos 未來將會推出嘅一啲嘅發燒嘅器材咁樣嘅，咁嚇，咁其實大家可以睇翻我哋後邊啦。咁首先介紹下啦，咁呢兩套咧，嗱呢兩套係啦，影一影啊，嗱真係好靚仔。咁啊呢兩套咧，其實就係喺你哋嘅左手邊呢一套啦。咁其實就係由 Telos 嘅一隻叫做 Master Server， 咁即係Woundcore 啦，你 Woundcore 嘅 Server 啦。咁咧呢一部咧就係、好啊，影一影先。嚟，好啦，咁呢部就係 Streamer 啦，咁啊都係會推出嘅。我哋不如打開個蓋俾大家望望啦。呢啲真係裸照啊嘛，大佬。係啦。嗱，好啦，咁咧就你會見到咧裏邊咧個電容咧個電容量係好犀利嘅，咁好多客就會問，喂，點解要搞咁多電容咁多啊？咁其實呢個就係本身 Telos 佢本身嘅一個理論咧，係同其他廠家大家個理論有少少唔同嘅。咁 Telos 佢本身咧就係話需要係有強大嘅電容量，有強大嘅 buffer， 係先可以做到，先可以解決到我哋一般我哋聽串流咁好多師兄都會講話，喂，串流冇動態啊，或者唔夠音樂感啊，咁啊中頻又唔夠厚度啊，咁其實 Telos 就係利用咧咁強大嘅 buffer 咧，係嚟到做到串流嗰種效果係接近翻開卷機啊，接近翻即係我哋所講 analog 嗰種效果咁樣嘅，即係黑膠啊、analog 啊、CD 啊嗰種效果咁樣嘅啊。咁好啦，咁我話咁係去到咧後邊啦，咁啊福祿壽三台，好啊，咁咧就先講大家嘅左手邊呢一台啦，咁呢一台咧其實就係Telos 嘅一個電柱啦，或者叫 Power Station 啦，佢哋叫做，咁咧就係一個太極嘅 Power Station。咁左手邊呢邊咧就係太極嘅陰，因為太極就有陰陽噶嘛。咁太極嘅陰，好啦，咁喺大家嘅右手邊呢邊，係啦，呢邊影一影過嚟啊，麻煩你。嗱呢邊咧就係陽啦。好啊，咁一陰一陽點解要咁麻煩咧？咁樣其實咧就係陽呢邊，咁其實因為 Telos 要認為咧，就譬如話去到譬如肥釘啊呢一類嘅器材啦，咁其實咧就係就等於係我哋玩合併機啦，咁合併機再 high end 啲就變咗係前後級啦咁樣。咁其實咧電柱都有前後級之分嘅。咁啊陽呢一部咧，咁其實係專門就係設計俾一啲食大電流嘅器材，咁例如 mono board 啊、合併機啊、後級啊嗰類嘢就喺陽嗰邊嘅。咁陰呢一邊咧佢其實專門咧其實就係設計咧係 for 咧係佢嘅 source 嘅前譬如前級啊、轉流啊或者 DAC 解碼啊、clock 啊、CD 機啊嗰類嘢用咁樣嘅。好啊，咁中間咧呢部就大家都好熟悉啦，咁就係佢個 Master 系列嘅主動式地下，咁啊呢個就唔使多介紹啦。好，呢一個已經好多人識啦。好啊，咁啊麻煩 Camman 再去我哋後邊啦。咁啊呢部都將會推出嘅，咁啊呢部。咁當然啦，我哋玩串流梗唔少得一部 high end 級嘅 LPS 啦。咁佢 Telos 嘅 Foundations 嘅系列咧，佢都會出咗一部係好 high end 嘅一部 LPS 嘅。好啊，咁呢嚿又係啲咩嘢咧？咁樣嗱，咁根據咧係啦，根據嗱我見到好犀利啊！嗱，根據Telos 小林講過咧，咁其實佢呢一個係一個最新嘅一個叫 Cosmo 嘅技術嚟嘅。咁呢個技術係啲乜嘢咧？咁樣嗱好簡單講，因為佢係好複雜咁解釋，咁我就唔想咁複雜，好簡單咁講。咁其實咧，佢認為咧，其實我哋嘅環境啊，無論係我而家喺而家呢個環境或者家居環境咧，其實都有好多一啲電磁波嘅干擾啊，影響到你系統裏邊嘅運作嘅。咁有啲咩電磁波？大家熟悉嘅 WiFi 啊、電話信號啊、EMF、RF 啊，仲有一樣嘢好緊要嘅就係咩？地球嘅磁場。嗱呢樣嘢你係避都避唔到嘅，你攞個指南針咁啊會你都會知啊，避都避唔到。咁但係呢一類嘅電磁波其實咧係會干擾咧我哋器材裏邊嘅零件嘅運作嘅。好啊，咁佢呢個 Cosmo 嘅技術係啲乜嘢咧？咁佢其實就係利用一個佢叫叫咩磁場效應咩啦，咁類似咁嘅嘢啦嚇。佢係可以產生到一個你可以叫做保護罩。保護罩係將成個器材 cover 到，令到咧呢一個部分嚟講係唔受到磁場嘅影響。嗱，我哋今日開聲一個接駁方法啊配置其實非常之簡單嘅啫，咁其實都係用咧。因為少林咧，佢哋嘅概念係越簡單越好啊。咁其實就係用一個network router啦，咁啊用一條 LAN 線就接咗落去
呢個 server 啦 ，Room Core 嚟用 Room Core 控制啦。咁 Room Core 呢一度咧就再用條 LAN 線就駁過嚟呢個 streamer 嚟開聲嘅啫。咁解碼其實都係用翻咧佢呢一個 master 嘅 streamer 裏邊內部嘅解碼，就出一對 balance 咧就上去咧。咁啊都介紹下今日嘅開聲嘅器材啦，就係用肥釘嘅 Progression 系列嘅前級啦。咁啊再落Progression 系列嘅呢對 mono，再接翻咧 Magical 嘅S5嚟到開聲嘅。